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風水學之中咧，大門嘅位置係好重要嘅。正所謂風水三要門主灶，即係大門、睡床同埋煮食爐嘅位置，對風水嘅影響係好大。大門排行最先嘅，大門咧係主氣口嚟嘅，咁就好似人體嘅嘴巴一樣咁。咁一家人嘅財運啊、健康啊、家庭和睦咧，絕大多數都係同大門入嚟嘅氣有關嘅。如果大門嘅方位不利，屋入邊嘅人運氣就會差啦。好似今年五黃災星去到正南位，咁如果你個單位大門口就正係南位嘅話呢，咁今年屋入邊嘅人呢就多災多難啦。尤其是你大門對出啊係一個長走廊啦，或者出邊見到有尖角啊，或者電梯啊咁樣，咁嗰個煞氣咧就更加大咯。今日咧係2026年嘅6月30號，下半年咧仲有2個月份咧。如果你個門口係開喺正南位嘅話咧，係會特別差嘅。咁呢2個月咧就係新曆嘅9月7號開始嘅1個月啦，同埋12月7號開始嘅1個月啦。喺呢2個月，正南位嘅門口災星係最勁嘅，容易家宅不寧啊，老人家或者小朋友或者寵物咧特別容易病嘅。咁另外咧，最忌就係一開到大門就見到個灶頭啦。咁正所謂開門見灶，錢財多耗啊。灶所指嘅咧就係煮食爐，即係話你道門咧衝住個煮食爐咧就容易唔見錢。咁另外咧，如果開門入屋見到廁所嘅話咧，屋入邊嘅人咧健康就會差啦。而家有好多政府嘅屋咧，經常都見到呢啲間隔嘅。咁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長期閂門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，歡迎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屋企人同埋朋友睇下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